啊，嗱，喂，姐而家係咁啦，姐係咪嗰個事主嚟㗎？女事主唔知嚟㗎？係咪你啊，姐姐？喂，聽到嗎？姐姐係咪你啊？聽到嗎？你聽到啊？係我啊，啊，而家就係咁啦，聽到嗎？姐姐，而家就係咁啦。呢個男人咧，佢係唔會要你嘅。咁你打算點樣？你講。打算點樣啫？我再落嘅話，我之後生唔到點算啊？我身體醫生都話我身體好差噶啦，再落嘅話，咁呢個係咪你自己選擇嘅，姐姐？可能冇得生呢個選擇係咪你自己嘅？我想問下你，你本來你唔使打咁多個嘅，點解你要一個又一個打呢？呢啲都係你選擇嚟嘅，係你隻眼盲，係你鈍，冇人逼你嘅，姐姐係你自己夾硬插入去人哋嗰度噶。打一次就算啦，你仲要死心不息，仲要黐住呢隻渣男。你有冇爸媽㗎？你咁樣咧，你自己有冇能力養個 BB 啊？你話你咁講嘅，你有冇能力養啊？你願唔願意俾撫養費啊？阿馬騮，我唔同意佢將呢個細佬哥生落嚟嘅，我只能夠講，我依家將個車賣咗佢，將呢個錢俾晒佢，大概幾多錢？呢個大概係6萬蚊左右。咁其實都可以噶咯喎，姐姐。係嗱， 6萬蚊一次過俾6萬你得唔得？但係佢唔養你嘅仔嘅，如果你要生落嚟，你自己養得唔得？我講一句，你講啊落啦。而家咧就唔係嗰個錢嘅問題喎，即係考慮到嗰個女嘅以後嘅個一生喎，而真係冇得生喎，以後佢就冇得到媽媽嘅喎。但係問題咧就首先就個女嘅自己生落嚟有冇能力照顧得到，就冇再存住或者每個月俾撫養費，呢個係我自己嘅觀點㗎嚇。因為一個女人咧真係生唔到咧，以後你就好慘㗎啦。我就係講呢個，考慮清楚埋錢嘅問題。阿馬騮錢係賺冇人得翻嘅，馬騮冇人性自己冇得生以後㗎，就死佢理得你慘唔慘？頭先問咗阿藍天姐姐，所以我就建議嗰個女嘅自己養唔養得到。你而家唔使考慮嗰個男嘅，嗰個係渣男嚟嘅。首先佢就自私顧自己嘅家庭，係咪？唔係啊，佢唔係顧佢嘅家庭大家啊。考慮一下咯。阿藍天姐姐啊嗰個渣男唔係顧佢自己嘅家庭啊，係顧住佢自己條鐵啊，明明？佢對佢反正都係嗰好㗎。條咯，就真係因為佢落咗4次噶嘛，如果再嫁一次就5次，邊個都保唔知佢有冇得生。咁只有佢以後冇得生咪嫁唔係做。咁呢個有冇得生？唔個個都包保唔到嘅係啊，喎，你又係嘅。唔包啊，所以我話自己個減官咧，我唔敢包嘅。我問你啊，馬騮啊，馬騮，你講啦。馬騮，你點解要你點解要陀咗咁多個嘅馬騮？因為佢自己陀㗎，我嗌佢食嘢，佢唔食啊。咁你咁你點解唔戴頭盔啊？咁你可以戴頭盔㗎嘛？你又係鈍嘅你，明知你唔要人哋，你又戴你好啊紫君戴頭盔。你好，小燕姐姐。係你科下，我覺得個男嘅6年先6萬蚊肯定唔得啦，人哋成晒嘅喎。呢樣嘢冇得講㗎，係個女人自己嘅選擇，佢自己都要負責㗎。明知個男人係咁樣1次2次3次，兩都有責任，兩個都有責任。所以你冇可能話要嗰個馬騮一個人孭晒，個女人自己都要孭翻責任。一個巴掌拍唔響嘅，所以兩個都有責任。而家就係首先就要問個姐姐，佢應該要點樣先解決到問題咯？佢又落咗去啦。啊呢個係咪佢嚟嘅？呢個明？喂，你好，係咪連咗我？係你啊？你係咪做咩啊，嗰個姐姐姐？姐係咪？唔係，唔係，我唔係，我想上嚟評論下啫。你講緊啦。我發覺啲人知三當三嘅都係攞嗰幾句嘢去上位。我好驚我冇得生，好驚我點。你諗住做啲嘢嗰陣，你當時做咩唔諗呢啲嘢咧？
係啊，馬騮點解你唔戴頭盔嘅咧？其實我想問下你，佢都冇叫我戴。屌，你死噶，人都冇叫你戴，你又唔戴噶啦。瘋啊！唔好叫個屎字啊！你唔好叫個屎字啊！你真係咁樣，你都咁做得出嚟嘅喎，馬騮，你係人嚟嘅馬騮。人哋話唔戴唔戴啫，但係你要負責任噶。咁佢都得出嚟嘅喎。嗌佢食藥啊！我有冇嗌食藥？你以為個家公啊叫佢食藥？食藥食得多都唔得㗎。你無論叫佢做乜嘢都好，而家就係出咗事啦，而家就係有咗啦，你就要負責任。咁其實你咁樣都得噶嘛，馬騮，你點解你唔閹咗你自己嘅？點解？啲人哋講呢啲話。啊？唔係啊，唔係閹，係啊，你可以割噶嘛，你可以割噶嘛，割出噶嘛。小丸唔係閹啊，你唔好咁恐怖得㗎，你可以去紮㗎嘛，紮好事啊。當時我哋啊直播間有個新抱都叫佢家公去紮咗佢啊，其實你都可以閹咗你自己嘅。一樣可以煲噶。係啊，點解你唔閹嘅？咁既然係咁樣嘅，你費事俾人哋食藥啦，你閹咗你自己就好過啦。唔係閹啊，閹係割咗個蛋蛋啊，紮係唔使割蛋蛋啊，係啊。係啊，我隻貓都割咗啦。馬騮點解你唔割咗佢嘅馬騮？邋遢到咩咁？紮同閹唔係一樣噶。嚇！馬騮個衫唔喺度啊！我想同個衫講兩句啫。阿姐姐你喺邊度啊？姐姐，姐姐，我喺度。你冇咁蠢啊，姐姐靚女！聽到冇你冇咁 cheap 啊！你生落嚟啊，你自己好難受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依家屋企出邊嗰個就係咁，一個月俾1000蚊，屎都食唔到啊！唔係你而家嗰個邊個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你咪出聲住，姐姐，我問下你啊，你喺出邊，你老公喺出邊揾咗隻嘢係咪啊？係一個月俾1000蚊嗰隻嘢，嗰個女人係。漚都漚臭佢啦，1000蚊。依家俾我搞到係度都冇得翻。點解呢個係寄人籬下，我搞佢啊，我揾佢啊。你點搞啊？我驚佢，我查到佢喺邊度啊！佢驚我揾佢啊。你老公咧咁？兩個都一樣，呢度又唔敢翻，已經俾我搞到兩個人。佢屋企又唔敢翻，我呢度又唔敢翻。個女嘅就係佢租嗰度又唔敢翻。個女嘅邊度嘅本地人嚟㗎係咪？嗯。佢本地人佢都夠膽咪勾搭你老公嘅？你老公有咩香啊？唔知啊，我都唔知有咩香。你老公好高收入嘅咩？怕嗰樣嘢得怕。即係唔收入唔高嘅就係得條鐵嘅啫。條鐵夠勁啊！冇用嘅，有咩用啫？又冇能力揾錢，我自己都可以摁我自己啦。唉，我都唔明白而家啲女人點嘅，個女人都話我有人公平話咧，公平話入去阿馬騮睇佢咧都幾靚仔嘅。阿馬騮好靚仔嘅咩？我走入去睇睇。嗰個唔係叫姐姐踢我落去啊！我要湊仔啦。嗰個唔係，嗰個我朋友。小遠你睇還睇啊！渣男嚟㗎，你小心啊！嗰個我朋友個號啊，我啱先個號唔係搬咗咩？我朋友嘅號唔係你。我入去睇睇先。